三文魚醬冇再食啦。仲食咩？好彩阿圖而家冇事咋。咁你翻去記得抌咗佢咯喎。我會，不過唔係喎。頭先阿圖話抌咗嘅。係喎。你話你執唔執得翻個罌噶啦？有問題攞去換啊嘛，話唔定可以換啱新嘅咧。係喎，咁等我問下阿圖先啦。你記唔記得個牌子啊？而家可以上網直接揾嗰間公司嘅。我記得啊，雖然呢啲雞腸我唔係好識，不過呢個牌子好簡單，上面有兩個 V 字啦 ，V 即係好啦，咁有兩個 V 即係好好咁解咯。阿圖佢話你知㗎？唔係，佢話係男朋友講嘅，不過而家有事都唔方好咯。男朋友啊，阿婆你真係好福氣啊！咁快有孫女婿。